今次花少少時間同大家講講點樣改善嘅港式口音嘅。咁今次係講呢個 D 聲係點樣發嘅。咁好多香港人咧就會覺得D 同埋 T 兩個音咧係完全兩個唔同嘅音，但係以 phonetics 即係語音學嘅角度嚟講咧 ，D 同埋 T 咧係一模一樣嘅。佢哋唯一嘅分別咧就係一個係 voiced，一個 unvoiced 嘅，或者係叫 voiceless 嘅。咁發音嗰陣時咧條脷咧就擺喺嗰個上排嘅門牙後面咧，而發出呢個咁嘅D 同埋 T 嘅聲啦，就係一個 D 同埋一個 T 嘅聲。咁好多人覺得D 同 T 始終係好大分別喎，但係你調翻轉頭將佢咁諗啦，譬如將一個 D 轉成一個 unvoiced 嘅，或者將一個 T 轉成一個 voiced 聲咧，佢哋兩個就會調翻轉嘅。譬如係 D， 我唔要個 voice 嘅就變咗，就一個變咗一個類似 T 嘅聲啦。咁譬如一個 T 啦，咁我 voice 咗佢，咁就變成就變咗一個 D 聲噶啦。咁所以咧 D 同 T 咧係冇乜分，即係嗰個發音嘅 mechanism 咧係冇分別嘅，只不過一個係 voice， 一個係 unvoiced。咁好啦，講翻我哋香港人學英文啦，好多時咧就會將廣東話嘅 mentality 咧擺咗落去學英文嗰度，咁就好多時讀個 D 咧都係讀咗一個類似 T 咁嘅音嘅。咁好簡單啊，睇睇呢個得字啦。我哋發音呢個得啦，呢兩個字都係一樣音咧，就得啦。咁但係點解啟德譯做英文嗰時係變成 Kitech 咧？德雅學校就變成 Tech，明德咧就變成 Mentech。咁全部都係變咗一個 T 音，就唔係一個 Kitech 咁樣啊，唔係 Kitech 係 Kitech 或者係 Kitech 咁樣啦。因為呢個得字咧係類似一個 American accent 入邊嘅一個 fast D。咁我上次講過呢個 American accent 嘅 fast D 係點樣咧？就係 letter 呢個係英式嘅口音啦，但係變成美式嘅口音就會變咗做 ladder、butter、water。呢個T 咧就會變成一個 T 同 D 之間嘅發音，而呢個得字咧就係呢個類似個 fast D 嘅一個發音啦。咁以 phonetics 嘅角度嚟講，呢個得咧係一個 T 聲嚟嘅 Kitech， 所以咧我哋會用呢個 T 嚟到擺落呢個得字嗰度嘅。同你啦，好多我聽到好多呢個父母咧教啲細路仔讀咧狗點讀咧就咁讀 dog， 鴨咧就係讀得咁樣嘅。咁當然唔係啦，咁就呢個字應該係讀 dog， 呢個字應該係讀 duck。即係唔好睇少呢個咁細微嘅分別，好多時就因為呢個廣東口音，一聽到呢個 dog 咧，就會變成一個廣東口音。譬如我成句咁讀啦，I have a dog。如果將佢變成一個普通香港人讀嘅一個 dog 咧，就變成 I have a dog，I have a dog， 就會變成一個比較生硬嘅一個廣東口音啦。I have a dog，I have a dog， 係兩種完全唔同嘅 accent 已經變咗。有啲人覺得好難理解，如果識得呢個拉丁系語言就會好啲啦。譬如西班牙文入邊嘅探戈舞啦，探戈就係 tango， 但係我哋唔會讀成 dango。牛咧係 toro， 我哋唔會讀成 doro， 呢個係 doro、dango。咁當然啦，我哋讀翻個 D 聲嗰陣時咧就會 dog 同埋 duck， 就唔好讀成 dog 同 duck 啦。係 I have a dog， 唔係 I have a dog 咁樣。咁希望大家留意一下呢個D 呢個字嘅發音啦。咁就從最細微嘅發音開始入手，咁就改善呢個港式口音啦。